大家好，我係蔡師傅。喺網上面咧有老友記問啦，究竟咧個窿咧可唔可以用石罕補呢啲咁嘅企身窿咧？咁啊係可以嘅，而家做俾大家睇啦。首先就搽咗松香膏先啦，搽完松香膏之後咧，我哋咧就開細細火就得噶啦。咁燒到咧，咁啊都冇晒水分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要開始試一試個溫度啦。有少少用啦，咁就開始咧要慢慢咧一夠熱咧，我哋就要熄開支槍噶啦，因為咧唔係咧佢會冧晒落去嘅啲石。咁啊，千祈唔好心急，要慢慢等佢回一回，凍一凍先嘅。咁好啦 ，OK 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松香膏降一降溫先。咁啊，唔夠嘅位咧，咁啊再加多少少啦。咁啊，你見到佢變咗銀色咧，就開始黐到噶啦，差唔多啦。咁我哋咧，然之後就開始側邊嗰啲位咧，開始化過去噶啦。唔好燒正嗰啲石，要喺側邊燒條喉咁傳熱過去，慢慢溶嘅。咁有多嗰啲咧，咁啊，梗係攞條毛巾啊，撥咗佢啦。